耶！超開心！大家好，我係團長 Joey，多謝你嚟到馬來西亞探我啦。好，咁如果大家有睇我上年嘅片咧，都知道我對馬來西亞嘅熱愛噶啦，吉隆坡啦、檳城啦、怡保啦，仲去埋東馬嘅沙巴。咁所以咧，2024年我飛嘅第一個地方就係檳城。我知道大家已經非常期待我會介紹一啲乜嘢嘅檳城食物啦。嚟咗呢度食嘢啊，黐咗線啦，而家係炒過條白餅，超大支呢個。咁但係今一集呢，我先唔同大家食嘢先。咁我今次呢就會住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啦。我應該係去到新年前先會返香港嘅。我呢就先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呢一度嘅，譬如居住環境啊、啲使費啊，一啲真係好日常生活上嘅一啲小分享，令到大家呢可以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咁樣去感受馬來西亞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先帶大家去我住嘅地方睇睇。眼睇晒，呢度就係我呢一個月嘅屋企啦。咁我呢一度咧就唔係我以往成日住嘅 hostel 啦，其實佢就係一個叫做類似 co-living， 即係共居嘅空間。佢呢一度咧就係喺正檳城最主要嘅商業區，即係遊客區啦，嗰個 George Town 啦。大家估下呢一度一個月係幾多錢租？開估咁咧，呢度咧就係大概啦港紙3000蚊左右咧就可以住足一個月30日。咁呢一個住宿係包啲乜嘢咧？咁啊，首先一入嚟咧你就見到呢一度有個小 pantry 啦，但係其實咧佢係冇得煮嘢食嘅。如果要煮嘢食嘅話咧，就要出翻走廊，等陣帶大家去睇下廚房。咁啊，另過嚟呢一邊咧，等等咁咧就有一張雙人床啦，有一個嘅書枱，一張凳，好啊。出邊咧就有個小露台可以晾衫。我都係第一次住一個屋企係水泥地啊，都幾工業風嘅。呢度有一個獨立嘅廁所，廁所啊簡簡單單啦。望住呢個水桶，覺唔覺得自己去咗80-90年代嘅香港啊？而你一邊望過去咧，好似空空如也咁啊，係嘛？都有一個大衣櫃㗎。咁房間走出嚟咧，去到最篤篤就係廚房。不過因為呢度買嘢食實在太方便啦，所以咧我都好少煮嘢食。咁行出嚟咧，呢一度其實就係一個可以俾我工作嘅位置啦。但係因為呢一度咧冇冷氣啊，我多數都唔喺呢一度。再落去啦，住呢一度噔噔噔噔，就係我都可以用嘅，但係冇人同我打嘅乒乓波台。咁啊呢一度咧成個課室咁樣，我平時咧就係喺呢一度做嘢噶啦。咁而我呢一個月嘅行程咧，我就係帶咗一個呢個嘅細篋，同埋咧有一個帶嚟嘅時候咧係空空如也，摺埋咗嘅背囊。大家咧成日都好好奇點解我去咁耐日子可以帶咁少嘢，但係其實經歷咗我1年嘅磨練之後咧，我發現你去5日咧同去1個月、去2個月咧，基本上帶嘅嘢都係差唔多嘅咋。咁啊第一次係買咗啲沐浴露啊嗰啲，咁啊加埋買咗200幾蚊港紙啦。咁所以咧我嚟呢一個嘅短住體驗咧，總共使嘅錢就係大概3000蚊嘅租金啦。檳城有直航啊，喺香港飛過嚟，咁啊大概係2400蚊來回，唔包行李啊，大概啊嚇。咁另外其他嘅咧，其實就真係你喺呢一度嘅日常所需去食嘅嘢啊，可能買嘅嘢啊。咁但係呢一度食嘢咧係超級平噶。咁點解我會揀檳城咧？過往1年咧，我一遇到一啲去咗另外一個國家工作嘅人咧，我都會問佢啊，其實乜嘢驅使你放低晒你原本即係屋企嘅一切，然後去到另一個嘅地方去生活？咁佢哋都答得好簡單嘅，就係佢中意咯，佢就係中意嗰個地方。咁我覺得我就係中意馬來西亞咯，因為我嘅工作其實係可以遙距咁工作，有部電腦咧，我就已經可以做到嘢啦。咁嗰陣咧，我就諗啊，到底係吉隆坡定係檳城好咧？我始終覺得吉隆坡咧都有少少係似香港嘅。咁如果要真係話去另一個地方體驗咧，咁不如就揀一個步伐比較悠閒、環境比較清幽，而且使費咧相對上比較低嘅檳城啦。講咧就講到咁灑脱啦，但係其實當初咧我決定租呢一度咧，我
部都扭扭擰擰咗好耐。咁我就諗，真係要去啊？係咪真係 OK 㗎？有冇嘢要考慮啊？咁啊，考慮都唔知考慮咗啲乜，咁不如算啦，博取啦，俾錢啦，咁就嚟咗呢一度啦。如果睇緊呢條片嘅你呢，如果你係退咗休咁啊，時間比較彈性，又或者你都係可以遙距工作嘅人呢，不妨你都可以考慮下嚟呢度短住嘅。好啦，咁咧唔好喺間房度講太多啦。我咧今次嚟到檳城啊，就係一個世界文化嘅遺產啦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我呢一度周邊嘅生活環境係點樣樣嘅。好啦，咁啊住喺呢一個世界文化遺產嘅區域咧，最正就係咧每一朝早落街就係就係我身後呢一個風景啦，真係非常靚。但我企咗個馬路嗰度，每一日我行呢一啲走廊呢，我就會喺度研究到底呢一間係咪真係賣罐頭食品嘅地方呢？呢一度係咪真係一個旅行社呢？呢一間係咪佢哋唯一嘅書店呢？呢一度又係點樣嘅兒童世界呢？而呢一間係咪真係可以醫痔瘡嘅呢？我研究過啊，好似真係可以噶。總之咧，每一次行呢啲樓咧，都覺得真係真真假假，唔知佢真定流啊！好似喺我身後呢一個寫住健身社啊，我喺度諗緊，其實係咪就係現代嘅 gym 咧？行過兩條街嚟到小印度咧，就好似去到一個完全唔同嘅世界啊！哇！你睇下呢座幾咁靚，買靚衫嘅地方。咦？原來佢呢度啲衫咧都有分細碼同埋大碼㗎喎，但係大部分咧都係以細碼為主。哦，你睇下佢哋咧入鋪頭係要除鞋㗎，小食檔全部都係炸嘢。佢哋咧都有街邊檔㗎，買啲咩嘢食咧？頭先嗰個叔叔咧對住我咁樣，跟住我又對住。好啦，咁同大家遊歷完我住嘅地方之後呢，就帶大家感受一下我喺呢一度啲衣食住行啊。其實主要係食啦，啲早餐食啲咩啊，夜晚又食啲咩啊，又或者去平時去邊度 shopping 啊，一同大家分享一下。早晨嚇，咁咧每一朝咧我都會行呢一條路咧，就會去我屋企附近嘅一個早市度食早餐。當然係真係起到身嘅時候啦，因為咧我哋嘅早市係真係講緊11、12點咧就閂門啦。今日咧都可能閂門，但係睇下仲有啲咩未閂就撞下彩啦。每次經過呢一度咧，我都覺得對條街咧好好奇啊！每樣嘢咧對我嚟講都好新奇啊！咁有時咧，我又會行下啲新嘅路啊，又會見到啲新嘅鋪頭啦。咁啊，如果我係行厭咗呢條路咧，我又可以去另一個早市嗰度又再行多一輪。今日就嚟到呢一個早市，佢咧係有嘢食啦，同埋有一個 wet market 嘅。今日咧就主要揾嘢食啫。之後咧，我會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地方嘅。今日咧，你睇到仲係好熱鬧啊嚇！聽日咧就應該係另一番景象啦，因為咧聽日將會係檳城制水96小時嘅第一日。溫馨提醒，全檳大範圍制水96小時啊！好多鋪頭咧應該都開唔到，尤其是係呢啲小店鋪咧，我真係每一日咧都好開心，因為呢一個地方咧就有好多嘢食俾我揀。我每一日都諗我今日想食啲咩啦？哎呀，弊家伙啦！收鋪啦，收鋪啦，係冇得買啦。冇啦，收啦。聽日開唔開啊？聽日冇開。幾時先開翻啊？應該星期6哦，即係過咗制水幾日先？哦，好啦。冇嚇？有㗎。有㗎。邊度？鏡頭。你呢度全部都唔開啊？過幾日？係啊，成個即係市區。哦。冇開。冇水。你估啲餐廳係咪都真係唔開啊啦？咁啊過幾日咯，14號啊，14號。你哋幾日？我嚟1個月。1個月就得啦咁樣。係。禮拜嚟啦。好啦，好唔該，拜拜。冇啊，我都知道我今日太遲啦。我琴日記得呢度咧有得買個粽。呢個係咪即刻食得㗎啦？還要熱嗎？不需要啊。哦，好。哦，一個可以啊。沒水你開嗎？開。哦，也開啊。哦，好。
我經過幾天看這個種啦，今天才買。我點解咁中意嚟呢個早市咧？因為咧，我第一次嚟嘅時候咧，嗰個賣腸粉嘅哥哥仔咧，我覺得佢好好人啊，所以咧我就中意咗嚟呢個早市咯。跟住帶大家去一個我經常流連嘅商場，周圍都賣緊呢啲大水桶啊，俾大家儲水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喺一個我經常都會嚟嘅一個商場啦。呢度咧就叫做 First Avenue， 睇下好簡單嘅啫，就咁樣，一個圓筒一個圓筒，圓形咁樣嘅。由第一日嚟呢度咧，我已經覺得佢俾我無限嘅驚喜啊！佢呢度咧唔算係一個好大嘅商場，但係當我永遠想買某一樣嘢嘅時候咧，就會發現呢一度咧都係可以解決到啊！譬如我第一日咧就去咗超市買啲日用品啦，跟住之後我發現自己唔記得帶電腦嗰個叉電器，嗰個 Apple 嘅叉電器，呢度咧又有一個類似 Apple Store 咁樣啦，跟住咧你就會慢慢發現啊，其實我要嘅嘢就係咁多㗎咋，咁多就夠㗎啦。爹哋，呢一個就係我經常都會嚟嘅超級市場啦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乜都有。估唔到我今日咧係前夕嘅一日啊！呢度都仲係有咁多水，呢一個咧清空晒，我估佢呢個係最平嘅水。我諗真係因為咧已經係俾咗好早時間通知，無論係超級市場啦，又或者係住喺呢度嘅人咧，都已經係提前預備飲用水呢個咧係冇問題㗎啦。大發現啊，原來咧我頭先咧買咗啲腸仔啦，咁佢係豬肉腸嚟嘅。咁啱啱俾錢嘅時候咧，職員就話你拎起去俾我 scan 啦，我唔可以掂呢樣嘢食㗎。跟住我諗係喎，因為佢哋嗰個即係 Hana non Hana 嗰樣嘢咧，哇，原來係咁樣樣嘅。面對呢條馬路啦，真係研究咗勁耐啊！睇下佢係冇嗰啲紅綠燈，跟住呢一邊又係咯，冇紅綠燈㗎。原來咧係睇呢一個燈，即係睇車行嗰個燈咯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準備出去揾嘢食。呢度咧好彩係近遊客區咧，所以條街都有啲車啊，有啲人。即將進入夜市，今日好似唔係好熱鬧咁啊！呢度咧其實唔係好長嘅咋，就咁一條街左右兩邊有啲鋪頭咁樣，但係咧都已經係夠晒㗎啦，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嘢可以食嘅。咁喺呢度咧有得食，呢度哇好高喎！呢度咧係炸香蕉啊，乜嘢都有啊！喺呢度咧就最熱鬧㗎啦，兩間糖水鋪喺埋一齊。呢一個咧每一次嚟咧都係見到佢排隊㗎，食呢個雞腳果條湯。佢嗰個雞腳咧，你見到咧呢度啊，係非常之入味㗎。你睇下佢咧喺嗰度壓緊呢個每一日咧炒到發聲嘅，哇！俾好多力啊！我都有食過，食呢個炒粿條。嗱，跟住咧呢一個我阿姐就係我好中意買嘅，我多數咧買一個細嘅。好香啊，好吸引咧！今日呢一個係新嘢喎，有得買麻糬啊，唔係啊，有㗎。哦，這個小分的，謝謝。來一個小分的，謝謝。麻糬5溝細份嘅。呢一間良野糕前幾日冇開喎。有時見你冇開嘅係咪啊？有時有啲禮拜5、禮拜6。禮拜6沒有。我以為是你們有別的夜市要去，所以沒有開。哦，好。1份打包。打包的。啊。粿條。之前都想食呢間嘅，但係有時候冇開。那明天祭水你們開嗎？沒有，3天不開。哦，如果他提早了，你們會開嗎？提早都不開。難得啊！不是12月的時候有一次嗎？大家都對於呢件事咧，抱於非常之樂觀嘅態度啊！基本上咧喺呢一度咧，港幣20蚊你食到飽噶啦。頭先我呢個係7個半，即係15蚊都唔使。但係咧，我係第一日咧就即係失心瘋啊，癲咗咩都想食，就買咗30幾溝啊，即係大概60蚊左右。但係咧係太多，咩都想食。有肉碎，有魚蛋，有豬潤，大碗嘅粿條湯。咁啊，當然我啊加少少料啦。良野糕呢一個呢，3個半溝，
蚊左右啦嚇。哎呀，好啦，翻嚟呢一個溫暖嘅屋企啦。咁我今次嚟馬來西亞咧，有一樣嘢係好唔同嘅，我就盡量將自己真係個身份咧，唔好係一個遊客。咁我以往咧就諗住，唔係遊客就即係去下佢哋嘅街市啊，或者係去下佢哋嘅家品鋪咁。但我今次咧希望真係一個更加居民嘅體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係有揾到好多佢哋呢度一啲嘅興趣班，譬如一啲畫畫嘅班啊。第一次喺檳城學畫畫，喂都唔錯啦，係嘛？咁咧就可以認識到呢一度當地嘅人啦。咁啊，除咗呢一啲咧實體嘅興趣之外咧，你見到我咧身後呢度咧有咁多呢啲紙仔咧，其實咧就係我定俾我今年嘅一啲目標啦。咁啊，希望自己可以學啲乜嘢，食住糖水上會傻。今日食呢個四果湯咧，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呢一度暫時住咗1個禮拜嘅感受啦。其實好多人咧都會問我話，Joey，點解你咁中意馬來西亞嘅咧？我咧就綜合咗3點。第一樣啊，大家我諗都好認同噶啦，就係呢度嘅嘢食咧，實在係太啱胃口啦。我去唔同嘅地方旅行咧，我好快咧就會喺食物上面有空隙，好想揾翻一啲湯啊、粥啊嗰啲嘢嚟食啦。但係咧嚟到呢一度咧，我真係每一日都有無數嘅嘢食嘅等緊我去發掘啊！好似我前幾日咧突然間失聲，我就諗哎呀要食藥啊！我自己一定係帶唔夠藥㗎啦。咁我就 search 附近有冇涼茶鋪，哇！嗰種你見到400米外就已經有一個涼茶鋪嘅感覺，即係你去到其他地方係好難會揾到嘅。第二樣咧就係我喺度每一日落街咧，我都會遇到一啲我覺得好不可思議嘅笑容啊！無論我係過馬路，咁呢度啲紅綠燈咧係唔係發展得好好，所以好多時候咧都要亂過啦。可能你會阻住啲車又或者電單車行啦。咁咧，你每次你望住個司機咧，佢都會同你點頭微一微笑，跟住咧就俾你行。又或者有時喺街度咧，同啲鋪頭嘅人咧唔小心對到眼啦。咁咧平時咧你就會避開啊嘛，但係佢哋唔係㗎。佢哋咧就會同你點頭少少。咁仲有一樣咧係我而家係適應緊嘅，就係好多時候咧佢哋係真係會同你好自然咁閒聊㗎。不過我都唔算係一個話真係非常之外向嘅人，咁所以我都可能係即係禮貌性地來回幾句咁啦。但係佢哋唔係㗎，佢哋真係同你閒聊傾偈㗎。咁我呢個我都慢慢咁樣學習緊，唔好話即係禮貌性咁打完招呼就算，真係可以同佢傾下偈。就係呢一啲細細嘅一啲 moment。就令到你每一日都覺得哇，感覺好舒服啊！蝦炒樣咧喺檳城最近一樣都幾大件事嘅嘢咧，就係佢哋連續制水96小時啊！咁喺制水嘅前幾日咧，你無論去到邊度咧，都會有人提醒你，話嚟緊咧制水哦，你要儲定啲水啦。跟住咧，你喺呢個嘅社交媒體上面，你就會見到好多住喺檳城嘅人咧，就好搞笑咁樣分享佢哋每一樣儲水嘅方法。咁有啲咧就可能攞一啲黑色膠袋咁樣去儲5-6大袋嘅水啦。咁到最後咧，本應係4日嘅制水咧，唔知點解咧制水咗1日咧，第2日已經係有翻水啦，仲係有好多賣水桶啊，但係咧佢哋已經降價啦。咁我今日落街個 uncle 咧同佢講話，有水啦，有水啦，有翻水啦，咁啊同我講呢樣嘢咧，其實真係會帶嚟好多生活嘅不便啦。檳城大制水休息3日，但係大家咧都係以一個輕鬆嘅態度，又或者係一個要來始終都要來嘅態度咁樣去面對佢。呢啲咧都會令到我再深入咁樣去認識到檳城呢一個地方。好啦，咁去到最後咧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會留言問你咁中意呢一度，你會唔會考慮移居馬來西亞啊？但係我覺得咧，除非咧我哋話真係嫁人啦，突然間喺度遇到一個即係馬來西亞嘅人，我要嫁過嚟之外咧，我諗我始終咧都係會以香港作為一個嘅基地嘅。咁但係今年咧，其實我拍片嘅模式咧，我都諗住係即係可能50-50啦。有50%咧都係同大家去分享翻香港嘅嘢，咁而另外咧就係真係會去一啲唔同嘅地方去
住長啲嘅時間啦，俾大家可以睇到啊，去外地除咗旅行呢個模式之外，其實都仲有其他嘅可能性㗎喎。咁好啦，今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講咗好多嘢啦，下條片咧真係啦，即刻帶大家去揾好嘢食，好冇？我喺呢一度咧已經儲咗好多我覺得好正嘅嘢食啊，急不及待咁要同大家分享啦。咁我哋下條片繼續檳城見，拜拜。真係咧，啲蚊啊真係俾我拍死咗好多隻啊，唔係講笑啊！